年好。跟住落嚟咧，我哋都好多謝阿習，多謝阿習國賢會長，主席徐家健主席嘅邀請同埋梁炳老師，大家冇見咁耐，咁咧就喺度再多一次就感謝你們嘅邀請。就係意思同自己剛剛習會長咧叫我講兩句，我唔知講乜，都係講幾句説話啦。首先，我哋武林一家，大家唔好分你我他，希望大家團結一致，唔好搞咁多閉翳難，即係在心中嘅點講啊，喺心裏邊即係唔開心嘅嘢，希望大家和諧地共處。把武術推向世界，百花齊放，多謝。好多謝晒鄭會長，請回座。跟住落嚟係有請中國香港德武國術總會葉滿堂 MX 總監致辭。徐家傑主席、習國庭會長、各位武林界嘅前輩、各位朋友，大家好。嗱，今日咧好榮幸，亦都好高興，能夠被呢個昆清武泰聯通推手會暨太極柔術協會叫本人咧就為主禮嘉賓之一，亦都係俾個機會我喺呢度講幾句説話嘅。喺呢度咧，嗱，我代表中國香港德武國術總會各位同仁，向大會致以熱烈嘅祝賀，亦都祝今次嘅活動圓滿成功。好多謝晒葉總監。可以順便即係講幾句説話，多謝嘅説話，因為上一次喺10月份咧，10月26號我哋香港德武國術總會即係就職，就好多謝徐家傑主席啦、習會長啦，同埋我嘅恩師梁聘師傅嚟出席我哋嘅典禮嘅。咁因為梁聘師傅咧，我自細咧喺大專浸會嗰度已經跟佢學詠春㗎，佢係我啟蒙嘅老師嚟嘅。就冇咗佢咧，變咗我就冇以後嘅即係學武術嘅興趣㗎啦。當時咧，因為我都係間嘅喺神仙度近視嘅，咁變咗成個戇居居咁樣嘅。好在梁師傅帶我出嚟，變咗世面，咁變咗咧就所以我黐手咧好犀利嘅。點解咧？我慣咗閉目黐手，除眼鏡啦睇唔到嘢，就閉目黐手，所以我零舍犀利嘅師傅啊！好，多謝師傅。好多謝晒葉總監。